今日要講嘅故事叫唔好搶我嘅玩具。今日係牛小墩嘅生日，一大早佢就收到媽媽送過嚟嘅禮物啦。哇，係奧特曼啊！呢一個係牛小墩嘅最愛。牛小墩喺度玩緊新玩具嘅時候，金小角大搖大擺咁行咗入嚟。喂，係咩好玩嘅嘢啊？快啲俾我睇下。金小角即刻捉起咗奧特曼。呢個係媽咪送俾我嘅禮物啊！牛小墩細細聲咁答。唔俾我玩下先啦。講完，金小角就攞住奧特曼行開咗啦。牛小墩好想攞翻個玩具啊，但係金小角咁大隻，佢好驚啊，根本都唔夠膽開聲。媽媽如果知道禮物唔見咗，肯定會好嬲噶啦。翻到屋企之後，望住個櫃裏面嘅玩具，牛小墩突然間有咗辦法。於是到咗第二日，牛小墩啱啱行到去金小角前面啫，金小角即刻就將奧特曼收埋咗喺身後邊啦。小氣鬼，我都未玩夠咧。牛小墩行咗埋去，細細聲咁話：我用呢個同你換奧特曼得嗎？牛小墩伸咗隻手出嚟，手裏面攞住一部車仔。金小角接過部車仔，睇咗一下話：由而家開始，呢部車仔都係我噶啦。唉，今次慘啦，車仔都冇買。望住自己嘅玩具一個又一個咁俾金小角搶走晒，牛小墩難過到喊咗起身。發生咩事啊？幼彪跑咗過嚟，好關心咁問：我部車仔，我部車仔。牛小墩一路喊一路話：太過分啦！聽到好朋友俾人蝦之後，幼彪決定幫佢將玩具攞翻嚟。喂，快啲將啲玩具還翻俾牛小墩喎！阿幼彪一急啫，講嘢即刻口窒窒啦。但係牛小墩就好感動喎，佢覺得幼彪好勇敢啊！但係我已經將佢送咗俾人啦噃。金小角攤開對手，懶得戚咁話：點算呢？唔通玩具真係攞唔翻嚟？幼彪覺得應該揾老師幫手啦。冇錯啦，一於去揾圓周率老師啦。係啊，如果一早諗到呢一個，就唔會白白連車仔都冇埋啦。牛小墩對幼彪嘅意見非常之贊同。喺好朋友嘅陪同之下，牛小墩嚟到咗辦公室。佢將玩具俾人搶走咗嘅事講咗俾圓周率老師聽。嗱，你記住啦，如果下次再遇到呢一啲咁嘅事，一定要勇敢啲講，唔得。圓周率老師拉住牛小墩嘅手，好認真咁同佢講：如果你退讓嘅話，就更加容易俾人蝦噶啦。於是圓周率老師叫咗金小角嚟，同學之間係要互相幫助噶，想要人哋嘅嘢就要得到人哋嘅同意，明唔明白啊？喺老師嘅勸導之下，金小角終於都承認咗錯誤。好嘢！部車仔同奧特曼終於又翻嚟咯。但係冇幾耐之後，美術課上面金小角唔記得帶膠擦，佢即刻行咗去牛小墩嘅旁邊，因為牛小墩嘅台上面放住一嚿好靚嘅草莓膠擦啊！金小角又是手痕啦，忍唔住就伸咗隻手過去啦。今次牛小墩見到，即刻就捉住佢隻手，望住金小角對眼，好勇敢咁話：喂，呢一個我噶。金小角當堂俾佢嚇到窒一窒，然之後就好唔好意思咁話啦：借俾我用下得嘛？牛小墩亦都好大方，佢話：梗係可以啦。然後就笑住咁將嚿膠擦遞咗俾金小角啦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要記住啊！如果有人未經過你嘅同意就搶你嘅嘢，或者將你嘅嘢故意整壞，譬如啲玩具啊、學習用品啊、零食啊等等，呢一啲就係財物霸凌。生命安全最緊要，當你遇到財物霸凌嘅時候，你需要保護好自己，唔好去激嬲對方。必要時甚至乎可以大聲呼救，引起附近嘅人嘅注意。
受到霸凌唔係你嘅錯，蝦人就一定唔啱。所以當你受到霸凌嘅時候，唔好粒聲唔出，你要第一時間話俾爸爸媽媽聽或者老師聽，話俾佢哋知係邊一個蝦你，具體喺邊一度發生嘅，做咗啲乜嘢。因為只有你大膽講出嚟，先至可以解決問題，保護自己嘅嘢。